最近啊，嗰個潮汕電影啊，俾阿嫲嘅情書啊，原來啊佢裏邊個橄欖啊係潮汕人咁中意㗎。原來用呢個橄欖啊要嚟煲琵琶湯啊，係一個好好嘅補啊。好啦，睇下芬姐點煲。嗱，嗰啲橄欖咧一定要處理啊嚇，攞把刀咁樣拍扁佢，拍完之後最好咁樣斬開佢嗱。陣間就呢個湯啊，尤其是嗰啲啊先晚食咗燒烤啊，話中意食啊啲燒鵝嘅人咧啱晒啊！嗱，呢個咧就咁樣係好好嘅橄欖啦，最緊要加啲海底椰啦。好啦，落兩個椰棗潤下佢喎。好啦，落啲雪梨乾落去，最緊要落啲排骨，咁樣我哋冚住佢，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調中火1個鐘。嗱，煲好咗1個鐘啦，搞掂。好香噴噴啊！落少少嘅鹽就可以飲啦。煲咗1個鐘頭就可以食噶啦。呢啖湯夏天好合適噶，大家煲俾屋企人飲啦。好似芬姐咁啊，成日要直播嘅，哇！成日要講嘢嗰啲人啊，啲老師啊，或者學生啊，你都好啱嘅。飲一啖先。成個喉嚨都舒服啊！